Hello，大家好。咁而家我嘅位置就喺樓盤嘅正門啦。咁我哋而家慢慢行入去，做一個簡單嘅 walkthrough 啦。嗱，首先之前嗰條片我都有講過啦 ，iCert rating，OK， 4星嘅。咁呢個好明顯就係建築商個公司名啦 ，Northpoint。嗱，咁首先呢，車揸入嚟啦，咁隔離亦都有行人路啦。咁all the way 就入去嗰個 townhouse 嗰度。咁呢度亦都會有啲mailbox 啦。咁因為始終呢個即係成個 project 咧有44間 townhouse，咁所以佢分兩個 stage 嘅。第一個 stage 就喺呢個位啦 ，stage 1啦。Stage 2咧就係高少少嘅，咁所以Stage 2普遍嘅 townhouse 會貴少少，比呢一度，因為呢度始終係低啲，冇乜景觀。咁但係 Stage 2嗰邊咧高啲，嗰個地勢高啲，咁所以就某啲 townhouse 有 view 嘅，咁所以嗰度當然會貴少少啦。咁嗱，佢分兩個停車場嘅 ，OK？ 呢個就係第一個停車場，咁就係俾呢一紮嘅 townhouse。我要行遠少少先影到俾大家睇。嗱，第一個停車場喺呢度，係 for 呢一紮 townhouse 嘅。咁後邊都有嘅，你見後邊有個門可以上去嘅，後邊都有一笪嘅 ，OK？咁呢兩間呢係獨立 house 嚟嘅，咁發展商亦都係已經起咗噶啦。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 enquire 幾多錢。咁我相信係起碼600-700萬左右 ，OK？ 咁同埋當然啦，佢哋唔會再係 under 呢一個 strata title 噶啦，佢哋全部都係 Torrens title。咁兩間 house。咁呢一排呢就屬於呢個停車場啦。咁如果你住後邊嗰排，就會有另外一個停車場。咁頭先嗰個停車場我入唔到去，因為個 gate 鎖咗。所以其實你問我，我覺得係幾靚嘅，即係如果整體成個 project 嚟講，佢入邊咧嗰啲 landscaping 係做得幾舒服嘅，同埋唔會覺得好壓迫咯，即係全部都好闊好彎冇乜死角咁樣，所以係幾靚嘅。嗱，呢一紮就係後邊嗰紮，咁你見個地勢係好明顯高好多嘅，咁所以呢一排嘅 townhouse 咧就會貴少少，大概200尾左右啦。咁但係前面嗰排就200中啦，即係260、270、280都有。嗱，咁呢個就係另一個停車場啦。咁大致咁樣，其實停車場冇咩好影嘅，咁但係都快脆影一下啦。係啦，係好寬敞嘅。OK。嗱，咁頭先我哋影嗰個 display 咧，就喺呢度其中一間。鎖咗。OK。
嗱，咁我哋再上少少啦。嗱，咁呢度就會有一個住戶自己嘅公園仔啦。咁當然呢啲之後會拆噶啦，因為之前我哋做咗個 grand opening。咁啊，會有一個好靚嘅公園仔啦。咁亦都有個 barbecue 爐啦。咁但係放心，冇乜人會用嘅啫。呢啲公共嘅燒烤爐。因為始終即係啲人可能抹得唔乾淨咧，咁又點講啊？即係啲人唔係好敢用啊。係啦，咁主要就係公共嘅 facility 就係得呢兩樣嘢嘅啫。咁所以變相成個樓盤個 strata 都唔係好貴。咁我哋再行上少少，咁呢一紮全部都係 townhouse 啦，呢度又係啦。咁成個 project 之前未 complete 好晒嗰陣呢，我哋就喺呢度其中一間 townhouse 攞嚟做咗 display 嘅。咁呢個就係樓盤嘅後邊啊，可以叫做。咁呢一個呢已經係第二個樓盤嚟噶啦，唔係我哋嘅。因為好多人都會問啊，呢個係咪屬於你嘅樓盤？唔係，喺隔離，不過唔係。OK，咁我哋之前就係攞呢間嚟做 display 嘅。嗱，咁呢個就係樓盤嘅後門啦。咁後門之後亦都會係開放嘅。你見到佢都有個閘喺度嘅。咁點解要特登咁樣開放嗰個後門呢？因為呢，如果呢度呢直接行上去呢，就已經係 Lynfield Public School 嘅 Pickup Area， 即係返學放學嘅地點啦，可以叫做。咁由呢度行去嗰度呢，1分鐘都唔使。咁所以如果你有細路仔係讀呢一個 Lynfield Public 嘅話呢，又或者你住喺嗰個 area 內指定嘅學校呢，咁你就已經係 entitled 去讀嗰間噶啦。咁所以就係話由屋企去到返學1分鐘。行路1分鐘，咁正門近咩呢？正門就係近火車站 Lynfield 嘅火車站，就大概行4分零鐘左右。咁啊，我自己都行過嘅，我冇話特登去講縮短個時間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由樓盤行去火車站呢，會吃力少少，因為始終係斜嘅。咁但係你話咪吃力到行唔到呢？我又覺得唔係。可能會喘1-2啖氣咯，咁但係正常係冇嘢嘅。咁反而你由火車站行返嚟樓盤呢，仲快過4分鐘，因為你行類似一個斜坡咁樣啊嘛。當然啦，佢嗰個斜唔係話哇30度40度嗰種斜，唔係，但係有微斜咯，可以叫做。嗱，咁頭先我喺後門好快脆。行側邊嗰啲樓梯呢，已經行返去我哋啱啱開始拍片嗰個位啦。係啦，咁嗰度有一紮啦，咁但係嗰度入唔入到去啊？不過其實後邊冇乜嘢嘅，全部都係 townhouse 嚟嘅，所以可以睇可以唔睇，嚟到就有得睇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同我約個時間啦。係啦，咁主要就係咁啦。咁所以頭先我所講啦，佢啲 landscaping 咧係做得好靚嘅，即係俾人一種感覺係好舒服嘅感覺，寬敞啦，綠化環境啦，但係
同一時間又比較隱蔽啦，因為始終正門唔係一入嚟，即係個 setback 好遠啊。咁唔係啊，正門一入嚟就已經係 townhouse，即係你仲要揸一條路，咁樣先至去到真正嘅樓盤。咁所以舒服，我只可以咁講。係啦，咁啊出邊就冇咩好影噶啦，咁啊影翻個正門，咁啊係啦，成個樓盤做翻個 overview 先啦。嗱，咁樣，唔得喎呢個位，係啦，咁啊一路就 extend 到去後邊啦。OK，咁啊大家有興趣隨時 message 我啦。